家好，我係你嘅星咧主持阿星。話說咧，而家我就喺名古屋啊嚇，咁啊又嚟放下假，今次咧就會嚟7日6夜嘅。咁啊頭呢幾日咧，我哋就會住喺間 Airbnb 啦，跟住拉屎過3日2夜咧，就會去間溫泉酒店度放鬆下再。嗱，講起 Airbnb 咧，咁就其實呢幾年咧，我都住咗唔同嘅地方嘅 Airbnb 啦，好老實。咁就俾我感覺咧，其實真係一般嘅啫。不過日本咧係一個例外啊。咁啊名古屋我第一次嚟嘅啫，咁1月份去咗大阪啦。咁啊名古屋俾個感覺咧就比大阪好啲嘅，其實咁啊乾淨啲，同埋你啲人咧就冇咁多啦，少啲啦。但係啲嘢食咧就好老實，就大阪咧選擇會多啲，同埋咧好似好食啲。不過而家我只不過留咗第二晚咧叫做嚇，第一日都係求其食啲嘢，因為落完機攞埋車咁加埋嗰個時差冇咗1個鐘咧，其實第一日都唔係話特別多地方去咗，係今日咧先至叫做去出去行下食下嘢咁樣。咁就嗱呢度咧，大家見到啦，我後邊塊白板咧就係個屋主咧寫俾我哋嘅，咁就送支香檳俾我哋，就做個 welcome drink 咁樣啊，都 OK 啊。咁我哋今次住呢個地方咧叫做Fun Base，係咪應該叫做 Tsuma 嚇？我唔係好肯定係咪咁讀啦。咁啊間屋咧其實都幾大嘅，咁就有3間房啦。咁啊本身就拍咗條片嘅，不過我收尾就我未得閒搞嘅應該話，咁睇下稍後會唔會有機會咧就介紹間屋俾大家睇啦。咁就起碼咧嗱，日本嘅 Airbnb 咧，咁啊佢啲床啊各方面咧，同埋佢啲即係日用品咧，我都放心用嘅，啲毛巾啊，同埋嗰啲梘液嗰啲咧，都係比較講究啊用心啊叫做係咪？就唔似得咧馬來西亞嗰啲咧係嘛？之前拍俾大家睇過啦，嗰啲床鋪啊、啲枕頭咧有跡嘅大佬，有頭髮喺上邊咧，即係完全都好似冇洗過咁樣嘅，真係搞唔掂啊！平都冇用，老老實實。咁當然啦，嗱，而家今次我住呢間屋咧就2000蚊港幣1晚咁啊，我哋一家6口，即係我爸媽加埋我老婆2個仔咁啦，咁係一齊住啦。咁啊當然平過住酒店嘅，大家都知道啊。Airbnb 就係個賣點啊，抵食咁大件啊嘛。咁啊又可以自己煮下嘢食啊，諸如此類咁都唔錯嘅。好啦，講完咧呢啲啲簡介之後咧，就正題啦。嗱，特朗普關稅咧就越演越烈啦，可以叫做。我睇下你邊個角度睇啦。尋晚咧即係星期香港時間應該係星期4凌晨啊，咁就美股咧突然間大反彈喎，大奇蹟日喎，咁反咗成3000點差唔多，一個道指2800幾點，咁個納指咧都升咗1800幾點啊？點解咧？就因為咧特朗普就話咧而家有同佢傾嘅國家咧，就將個關稅延遲90日，咁墨西哥、加拿大同埋歐盟咧就除外嚇，咁然後咧中國咧就再加關稅125%，咁今晚咧就話咧已經咧去到145添啦，已經再加多少少。嗱好啦，咁大家可能會有個問題啦，就係話喂，點解今次個關稅要延遲90日咧？因為對上嗰次咧，其實加拿大、墨西哥咧都係延遲咗1個月啫喎，係嘛？之前咧都好似冇咁長嘅喎，點解今次要延遲90日咁多咧？咁樣咁個市場就好興奮啦，係嘛？咁即刻彈咗上去啦。嗱，其實咧大家有睇開我都知，上個禮拜5咧我就講咗，我就鬧底啊，就話唔怕嘅。其實關稅咧，我覺得咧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就並不會咧令到咩經濟蕭條啊，因為我哋已經喺收入頻道裏邊咧已經模擬咗個情景啊，都唔使話用咩 AI 嘅啦，講真係嘛，我已經話俾大家聽唔同嘅情景、唔同嘅情況咧，其實對於個關稅嚟講咧，美國都好上風喺某程度上。好啦，咁而家問題係在於呢90日裏邊，究竟發生咩事咧？同埋特朗普究竟諗啲咩咧？係咪？點解唔係好似之前咁樣30日咧？點解唔係60日咧？點解要90日咧？係咪？嗱，首先第一就係話，而家咧講緊已經有超過70個國家或者地區咧，想同呢個特朗普或者美國政府啦就去磋商呢個關稅嗰個有冇得調整啊？或者咧大家點樣可以去
叫做互惠關稅嘅一啲措施啦。咁當然啦，嗱70個國家係嘛，咁啊或者地區去傾嘅時候咧，大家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話要時間㗎嘛，係咪啊？喂，每日傾一個啊，你都要傾70日啦，係咪啊？60日2個月你都傾唔完，係咪先？咁啊，當你好勤力啦，每日傾2個，你都要35日啱嘛？咁但係問題就係、大家都明白啦，係咪？一個政府啊，就特朗普仲要話咧，每一個會親自傾添，咁佢唔係淨係做一樣嘢㗎，佢唔係淨係搞關稅，佢其他嘢做㗎嘛，係咪？咁梗有啲就傾先，有啲就傾後。咁但係咧，大家都話想傾，大家都有誠意嘅時候咧，就冇理由咧係咪傾先嗰啲咧就豁免90日係嘛？傾後嗰啲咧就收咗先啦咁樣，咁啊唔啱數，其實即係對於特朗普嚟講係嘛？所以咧喺咁樣嘅即係咁樣嘅前設底下咧，我相信咧佢都係講呢個公平原則係嘛？就好啦，既然你都肯傾啦，既然咧你都帶住誠意同埋甚至乎咧，好似佢咁講啊，帶住啲禮物係嘛嚟傾嘅話咧，唔緊要嗱，我咧就俾時間大家係咪3個月同大家慢慢傾。傾得到嘅，你哋咧就可以咧係嘛，同美國咧繼續一個咧大家叫做互惠共贏，或者甚至乎你叫做繼續享受美國呢個咧高消費嘅一個出口嘅待遇，否則咧咁咧就你睇下呢3個月裏邊咧嗱，就係第2個原因啦，就係呢一啲係嘛，我冇豁免佢哋關稅嘅地方。咁咧究竟會發生咩事？呢3個月咧係個樣板啊，或者咧甚至乎可能可能頭嗰個零2個月咧已經可以見到啲端倪都唔定㗎啦，係咪？咁咧第二個原因就係話咧，特朗普就係希望咧將呢啲冇被豁免關稅嘅地區咧，就係咧做一個樣板，就俾呢啲有心傾嘅國家去睇啊！嗱，如果你唔同我傾係咪啊？你唔妥協嘅話咧，或者唔將個關稅大家回復到正常水平嘅話咧，你哋嘅下場、你哋嘅結果或者叫做就係咁㗎啦。嗱，第3個原因係咩咧？就係話特朗普咧好有信心喺3個月裏邊咧，嗰啲唔肯妥協嘅國家或者地區咧，就已經會面臨咧一定嘅後果係嘛，或者咧一啲負面嘅影響啦，喺佢眼中當然係。咁所以咧就呢3個月裏邊咧，佢會諗盡辦法，千方百計咧，就令到佢想要嘅嘢咧就出現係咪？嗱，咁而家問題就在於點解頭先都所講啦？琴晚明明先話125，今晚咧又話已經咧去到145啦，好似如果冇記錯對於中國嘅關稅。咁大家都要明白一樣嘢啦，加咗關稅，即係話咧，其實咧對方咧出口嘅成本就會高咗啦。出口嘅成本高咗，咁有啲人就話可以轉嫁消費者，有啲人就話可以貶值咁樣啦。即係呢啲我喺新聞頻道之前都講得好清楚㗎啦。呢度我哋暫時略過先嚇。但係問題就在於，咁如果你話可以加價轉嫁消費者，或者透過個貨幣去貶值而抵消到關稅嘅影響咧，就由自可啫喎。嗱，而家講緊咧，你唔係話加10個8個 percent 喎，係嘛？你嗰100幾個 percent 點樣可以全部轉嫁消費者咧？最慘而家就係你唔係冇替代品啊嘛。基本上呢個世界，即係你問我咧或者作為一個市民啦，係嘛？所有嘅嘢咧，所有嘅生活所需咧，基本上都係可以揾到替代品嘅。除非你話某一啲醫病嘅藥物啦，得佢一隻特效藥係咪可以有效嘅嘢，咁就冇替代品啦。否則其他嘢咧，飲飲食係咪嗰啲刷牙洗面沖涼嗰啲咧，基本上你好難話揾唔到替代品嘅，諸如此類係咪？呢個冇乜可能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喺大幅加價嘅時候咧，基本上人哋咪走咯，咪唔用咯係咪啊？咁你又唔能夠咧大幅加價喎係咪？好啦，第二啦就係話，呢個貨幣貶值係唔係一啲廠商能夠控制到嘅一啲因素咧？當然唔係啦，係嘛？貨幣貶值咧好多時都係一來就睇成個嗰個佢哋所在嘅嗰個國家嘅經濟啦，係嘛？二來就當然係有啲政府嘅干預啦，諸如此類啦。絕對咧就唔係咧個廠家可以有能力控制到嘅範圍嚟。咁所以咧，如果你話佢大幅加價轉嫁消費者行唔通，
透過貨幣貶值去到咧令到嗰個價錢咧維持不變，最多就叫自己賺少啲啦，或者自己出對外購買力就打啲折扣啦。你又行唔通嘅時候咧，咁呢啲廠家最終嘅下場會係點咧？係咪？咁得兩個嘅啫，你一係就執笠唔做係嘛，一係咧就搬去咧將啲廠搬去一啲咧關稅啊，甚至乎成本咧低啲嘅地方就繼續做係嘛？咁呢度得兩個可能性嘅啫。咁但係無論邊個可能性都好，就係咧佢原先所在嘅嗰個地區咧，就會因為高關稅嘅影響而流失咗呢啲投資呢啲錢。咁而家特朗普就係話俾你聽，嗱，我3個月之內我就會令到呢班人咧就走啦。走完之後咧，你哋咧係嘛唔肯同我傾嗰啲國家咧，我哋幫妥協啦，講傾㗎。你哋唔肯傾嗰啲國家咧，3個月之內咧就會面對一個好大嘅問題。所以咧點解今次嘅關稅咧係維持90日而唔係1個月咧？因為1個月嗰啲咧其實咧只不過係叫做俾個警告你，其實咧係嘛睇下你做唔做到嘢出嚟，做到嘢嘅就算數。但係今次咧其實咧呢3個月時間咧，我相信咧佢就唔係咧純粹話俾啲警告咁簡單㗎啦。佢真係咧係希望咧有一啲實質嘅後果，令到呢啲唔肯同佢傾嘅地方咧就負上一啲責任嘅。好啦，嗱今日講到呢度想睇咗部分析嘅朋友記得支持小麗新聞頻道 Patreon 同埋同樣嘅 Facebook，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想聽更多分析嘅朋友請支持我哋 Patreon，想揾我嘅話可以喺下面聯絡方法度揾到我㗎。